完成呢個東北之旅之後呢，我就喺成田機場就搭飛機去溫哥華啦。大約9個鐘頭到呢，就會到溫哥華。但係呢，我係要轉機去另外一個加拿大嘅地方探女啦。咁幾經艱辛呢，就坐到溫哥華啦，跟住就食啲嘢，就再繼續坐飛機3個鐘。一落機見到個孫仔，唉，太可愛啦！第二朝早一早呢，阿女又帶我哋去食呢一個早餐啦，兼午餐。跟住爸爸繼續努力，跟住又去呢一個農夫市場，因為佢係即係天氣一開始深麻咁上下呢，佢就會有好多人出嚟擺檔嘅。咁啊有歌聽啊，又有啲佢哋自己 homemade 嘅嘢出嚟，都幾得意㗎。同埋啲嘢都係新鮮咯，啲菜啊各樣嘢啊都好好。啊跟住食漢堡包，呢個漢堡包真係好食不得了啊！你跟住去探女啦，呢個係我女嘅做瑜伽嘅地方啦，教。咁啊跟住又去食嘢啦，食呢一個海鮮啊，即係喺個袋裝住嘅，佢話係美國 style 嚟嘅。每朝早嘅活動就係出去行下啦，做下運動，跟住帶下狗仔出去行下。呢一架就係佢嘅座駕啦。因為佢大年紀啦，冇辦法啦，行下唔識跑噶啦，已經好開心啊！佢嗱，我話呢個湖幾好，規劃到又有鴨仔叫，嗱出工啦，出工啦，幾好，可愛。大麻添啊！哇，大麻 LU， 我唔好啦，佢講嘅。你唔好咩啊？咩啊？你唔好啲咩啊？佢話全部都天氣好好啊，周圍都係花，空氣又好。你睇啲加拿大鵝出嚟遊行啊，幾開心。嘆翻個 tea 啊，我哋又〜